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Nick。觀眾朋友，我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呢一度係邊一個樓盤先。依家咧就喺深圳我哋嘅龍崗嘅御景匯都啦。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咧對呢一個樓盤咧係非常之熟悉嘅，因為最早期咧前幾年咧成個深圳咧最平嘅公寓咧就喺呢一度啦。依家大家可以睇下個入住率。入住率咧係去到80%嘅入住率啊！依家咧無論係自住定係出租咧，都係非常之多人入住嘅。好啦，我今日過嚟嘅目的係咩咧？首先我哋呢一度咧有業主買咗呢度嘅樓啦，亦都委託咗我哋公司小雨咧，就係幫手做全屋家私嘅訂製啦。亦都改動咗好多地方嘅。究竟用咗幾多錢，同埋改咗嘅出嚟嘅效果究竟係點咧？我哋轉頭咧，我哋就會上到樓咧，係為觀眾朋友介紹嘅。係啦，事不宜遲，依家咧就上樓。小雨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業主委託，即係重新去裝修過我哋成間屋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就係一個御景匯都嘅一個2房單位啦。入到嚟咧，我哋咧首先咧幫佢做咗一個好薄嘅鞋櫃嘅。太薄咧，所以我哋咧幫佢做咗一個斜嘅一個層板啦。係啦，即係可以擺多啲。可以俾佢擺多啲，係啦。做咗個圓角嘅處理嘅。因為咧呢個單位本身咧個空間唔大嘅。係。所以咧我哋咧呢個位置咧亦都幫佢做咗個餐邊櫃。餐邊櫃咧我哋幫佢做咗個圓弧嘅設計啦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幫佢做咗啲格柵嘅門板嘅，比較有啲設計感多啲啦。其實都幾靚下，即係同市面上好多都唔一樣啦。即係畢竟佢呢度咧，本來咧就已經係有精裝俾我哋，係啦，冇錯。不過就冇櫃啊，冇成，重新去整過呢啲啦。係啦，因為本身個客廳唔大啦，如果你想個動線好行咧，但係你都要食飯㗎嘛。係啦，冇錯啦。食飯咧，我哋咧就幫佢咧就做咗一張呢個餐台，只要咧我哋咧打開佢咧，再放兩隻腳落嚟咧。其實咧就可以咧做到一個餐台嘅作用啦。佢前後就可以食飯，慳咗好多地方。當你唔用嗰陣時咧，其實將台咧成張收翻上去就得㗎啦。因為其實最主要咧，我哋講客廳、餐廳咧，其實就唔係好闊。所以咧，你要擺張餐台喺我哋廚房呢一度咧，其實就好怪㗎啦。係啊，你成個地方空間咧就已經太窄㗎啦。係啊，好似咁去利用翻啦。一來咧，當嗰邊開咗個智能鎖咧，佢有個安全鎖嘅。有個安全鎖。你個安全鎖你要開咗佢之後咧，你先可以將張台咧收翻上去。一隻手都可以控制得到㗎啦。又唔重喎，我覺得好輕手。係啊，冇錯，好輕手。係啦，我覺得就舒服好多啊，因為呢度一入到嚟咧，俾到我哋個感覺就係一來有設計感。係啦，每個位置咧係訂咗度尺訂咗㗎嘛。好似呢個位咁，因為原本咧佢咧。擺個雪櫃啦，呢個位本身咧俾擺雪櫃㗎嘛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佢發展商零零丁丁咧留咗呢個位置咧，佢得1.45米嘅啫。但係好多市面上呢兩門雪櫃咧，佢都去到1.48米嘅。係，冇錯。你高咧就擺唔到啦，應該呢個係冇得改㗎啦嘛。係啦，呢度冇得改。我所以咧就同業主溝通之後咧，就買咗個細少少嘅雪櫃，跟住咧就再配翻一個咧上面咧可以做咗一個櫃門喺度咧，咁樣俾佢可以擺微波爐啊，或者可以俾佢擺啲儲物嘅喺度都得嘅。係啦。我哋都係一個改動啦，個廚房我哋都有改動喎。廚房改咗邊啊？呢啲位係咪啊？冇錯啦。洗手盤咧，佢原本咧亦都唔係呢個洗手盤嚟㗎嘛。我哋都幫佢加咗一個琴鍵式嘅洗手盤啦。喺度你撳掣咧就可以出咗唔同嘅水位啦。即係唔同嘅水出嚟嘅一種效果出嚟啊。係啦，個水手盤都好靚仔嘅。而家大掣閂咗啦。同埋我哋下邊咧，亦都咧係幫佢改咗呢個。我記得之前呢一度咧，佢係一個有擋水板嚟嘅。係啦，我哋就切咗之後咧，就幫佢改咗一個掃地機器人嘅位置。掃地機器人咧，因為佢要自動上下水啊嘛，所以 set 喺呢個位置就最適合㗎啦。係，冇錯。我哋再睇我哋個客廳嘅位置啦。聽講咧，依家好興啲智能家居啊嗰啲啦。係啊。你都幫咗我哋業主有整㗎喎。展示一下睇下。嗱，好似呢個咧係我哋一個小米嘅 panel 嚟嘅。係。我哋只要同佢講，小愛同學，關閉客廳布簾。你要控制客廳的什麼設備呢？直接告訴小愛吧。關閉窗簾。你客廳有好幾個窗簾啊，小愛先幫你都。佢外面嗰度仲有升降落嚟嘅喎。冇錯啦，只要你同佢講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己就可以關呢個窗簾㗎啦。全屋嘅冷氣咧亦都可以用語音去控制嘅。即係等於係佢可以係開窗，即係個騎樓嗰度咧可以封窗，亦都可以唔封窗。可以。係啦。我哋亦都係做咗一個電視櫃啦。電視櫃呢個咧亦都係有一個背景牆嘅設計嘅。同埋個天花係咪改咗啊？冇錯，個天花我哋亦都有改動到嘅。因為個天花嗰度咧，佢原本咧就覺得個燈光唔係咁好。而家我哋幫佢全部咧就做咗一個吊頂嘅天花之後咧，我哋亦都咧係可以咧喺呢度咧係進行一個燈帶嘅一個控制嘅。譬如客廳燈帶，我哋可以咧調校佢嘅光度嘅。係啦，佢個色溫咧全部都可以控制晒嘅。
咁啊亦都係一個好唔錯嘅一個氛圍啦。如果淨係單係做一套呢啲智能家居嘅話，佢大概費用係幾多？佢呢度佢連埋改嗰啲燈同埋連埋我哋前期調試都差唔多去到1萬蚊。哦，1萬蚊，係啦，其實又唔係好貴，因為佢主要佢面板都要改得多啲。哦，係啦，咁呢部電視都係配埋俾我哋嘅，呢個都係，即係我哋整裝修，跟住我哋自己買配俾業主嘅。係冇錯冇錯，即係喺個裝修費用嗰度。係啦，哇！呢部都好大部電視喎。呢個都可以㗎，係啊。小愛同學，我在，打開客廳窗簾。正在打開。咁之後我哋控制佢咧，咁佢就可以打開啦。咁同你睇埋我哋陽台有啲咩做啦。咁陽台咧，我哋亦都咧做咗一個洗衣機櫃嘅。咁呢個洗衣機櫃咧，咁啊全鋁合金設計，咁亦都係帶咗個洗手盤㗎啦。咁啊上邊亦都係做咗一個櫃門啦。我記得之前呢度係冷氣機位係咪啊？呢度唔係冷氣機，呢個熱水爐嚟嘅。熱水爐。哦。咁同埋你啱啱講嗰個咧，就係呢個我哋嘅陽台紗簾。咁呢個咧陽台紗簾咧，其實咧就好方便嘅，因為當你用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閂落嚟。咁咧佢可以防呢個防塵啦，防呢個雨啦。咁啊又可以防風啦。咁啊當你想通風嗰陣時咧，其實咧你又可以將佢打翻開佢。同埋仲做咗一個我哋電動嘅晾衣架。係啦。哦 ，OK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客廳嘅設計啦。咁我哋再睇我哋個房間啊。咁啊，先睇咗個細房先啦。咁細房咧，其實咧，我哋亦都係做咗一個衣櫃。咁啊，你利用咗側邊呢個長度，亦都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床嘅。係啦，亦都係可以打開之後咧，係做咗一個入夏嘅效果。哦，即係可以係收納嘢嘅。係啦，即係擺啲碟啊之類嗰啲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因為同業主亦都溝通過啦。咁側邊呢個門板咧，我哋都係幫佢做咗一個格柵嘅設計。咁睇落去個單位咧就會更加舒服。同埋收邊。係，同埋側邊我哋都係做咗個圓弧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再睇我哋呢個我哋其實衞生間我哋都有改到嘅。咁衞生間咧呢個洗手盤咧我哋都有改到嘅。哦。呢個鏡櫃本身係冇嘅，同埋我哋邊亦都係幫佢做咗一個小圓角嘅處理啦。咁同埋呢個咧洗手嘅位置第一次見喎。係啊，亦都係可以轉咧，有一個唔同嘅一個做法嘅。同埋改咗一個智能馬桶。智能馬桶係啦，智能馬桶業主試過之後咧，叫我哋改嘅。哦。咁呢個淋浴房我哋都改咗嘅。咁原本佢係一個推門式嘅。係。咁而家改咗一個三扇門、三流動嘅一個開門啦。咁同埋房間咧，我哋兩個房間我哋都係嘅。我哋將呢個地板咧，我哋係木地板，原本嘅木地板係拆咗嘅，重新幫佢鋪個木紋磚。哦，明白，係啦，即係依家係仿木紋地磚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再睇我哋呢邊啦。我哋呢邊咧，亦都係一個大嘅衣櫃。咁我哋上下咧都係做咗圓弧嘅，側邊亦都係做咗共同板嘅設計啦。呢啲係可以拆嘢跟住掛嘢嘅。冇錯。哦，係啦。咁啊，而裏邊咧，我哋都咧係放好咗呢個可以掛衫嘅位置。咁同埋我哋全部用咗165度嘅大紋膠嘅。哇，好少見喎真係。係啊，咁可以全部就可以打開晒佢。係啦。一般都係開到呢個位，我哋可以開到呢個位。可以開到呢個位。咁同埋我哋台面亦都係幫佢配好咗一啲帶 USB 插蘇嘅一啲插咗嘅。咁亦都係做咗個燈帶喺後邊啦。佢呢啲有冇話係香港嘅插頭都可以用？可以。一齊共用都 OK。共用都可以嘅。哇，咁啊真係好。即係令到我哋香港業主翻到嚟咧，樣嘢都好方便。係，因為其實呢個業主佢都要求咧，佢都係比較中意一啲年輕化啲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咧都係盡量同佢溝通上嘅搭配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我哋都溝通咗差唔多成2個月。跟住最終翻嚟嗰個月設計出咗嚟啦，咁我哋先開始做嘅。非常之靚。係啊。係啦，咁講下呢個裝修經費去到幾多錢咧？呢個去到差唔多去到超咗10萬蚊嘅啦，已經。超咗10萬蚊。超咗10萬蚊嘅。喺咁多嘅裝修案例裏邊咧，你覺得佢嘅一個價位係咪性價比比較高啲嘅？如果佢喺公寓嚟講咧，就算係投入得即係比較高預算嘅。比較高預算㗎。係，因為公寓咧好少業主咧會花咁多嘅錢去做裝修嘅。咁但係因為佢都想完美啲啦，你見到佢啲地板即係想自己住嘅。係，地板都起晒，佢吊頂重新加過，全部做晒智能家具。係啦。咁啊，同埋佢屋企嘅圓弧咧，你都睇到係特別多嘅。OK，睇到真係好靚，因為你要整啲圓弧呢啲咧，真係要工廠重新去設計過嘅，去訂做過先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就阿小雨介紹完啦。係啦，咁啊觀眾朋友咧，即係如果係想喺大灣區做裝修嘅深圳啊、惠州啊、珠海、中山咧，其實都可以揾翻我哋公司嘅小雨做嘢咧，係非常之有交代啊！咁啊各方面個溝通咧，大家都係香港人，咁啊係溝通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今期節目咧非常之多謝阿小雨。好啦，咁啊大家下期再見，拜拜。